風騷愛南乳蓮藕拍碎炆豬手。咁點解整南乳炆豬手啊？咁而家街邊好少賣呢啲嘢嘅，以前本來街邊少少周圍得食，咁而家冇得食喎，咁冇得食點算啊？唯有自己整啦。咁你拍咗呢個蓮藕先啦，粗暴啲。點解要拍？唔係要切咧？因為拍咧佢就不規則，咁你索咗南乳味道咧就索得勁啲，好味啲嘅。出一出嗰啲血水，咁啲豬手整出嚟就好味啲嘅。同埋咧，你滾一滾都封咗嗰啲肉汁，咁你炆嘅時候咧，豬手裡面咧仲係有肉汁嘅，食嘅時候就唔會話太乾啦，所以有兩重作用嘅。呢個咧唔好心急喎，一定見佢再滾先收得火嘅。你見到面頭嗰啲好似污糟嘢咁越嚟越多，咁其實嗰啲血水嚟嘅。咁你泡咗出嚟，代表個水滾咗，水滾咗一定係要熄火噶啦。跟住咧就過水，跟住就煮得啦喎。跟住咧薑咧就要落兩嚿連皮嘅，一定又係喎。嗱咁穩陣啲咧，落少好過落多喎。落少豉味可以加，落多咗啊，成煲嘢冇得救噶咯喎。落4磚先啦。最後加入鹽、糖、生抽。滾試咗味之後咧，跟住就落埋呢個蓮藕咯喎。滾到佢差唔多收乾水，揭踢踢，又得咯喎個豬手。你點解見到咁淺色啊？咁唔怕，你想黑啲嘅，落啲老抽咪得咯，顏色係呃人嘅啫，最緊要味道好味。好好味，又爽又有南乳味。